原來就 Windows 7。揭秘啊！好，揭秘啊要被逼，因為我唔記得咗開嗰個喇叭出嚟。真係當你頭先話好快嘅時候咧，我喺度笑，因為其實咧呢部其實都係大家常用嘅一部 Vista。俾你哋不停鬧啊！嗰部嚟，佢將會轉做 Windows 7。唔知呢啲嘢都正常，都已經過渡到好大機會。邊個彈琴？邊個本身識彈就可以試下喎。我識。但好少個喇叭好靚。哇！勁啊！勁啊！勁咩？好，再數啲。喂，其實咧，我想講一講先，即係橫掂都棘咗呢個。其實佢個聲，即係個聲效唔錯嘅喎。係咯，我就話頭先喇叭又靚，車又靚。個喇叭幾好。真係唔錯啊！係啊，你坐喺度附近嘅零售停車度咧，開會之前 pack 嘢啊嘛。咩牌子啊？我唔知喎，個膽係即係真係靚膽。即係靚膽嚟。即係點解部機咧有部，即係可能有啲人會嫌貴嘅，我諗有部分嗰啲錢係去咗嗰部膽裏邊嗰個膽。幾錢？8萬幾。萬幾美金啊！係啊，但係香港未有得未 launch 啊嘛，所以我哋都唔知。加拿大即刻話買一部俾香港。係咩？嗰日去問，但係佢唔係賣佢呢個牌子喎，唔係加拿大做嘅。佢有㗎，佢有，即係呢部其實係第一部咯。不過佢嗰部個樣冇呢部咁靚。幾正啊！你幫我哋知咧？如果應該係木地板老實講，嗱應該要木地板嘅，地氈係索咗啲音嘅。